係 Creation Art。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啦，咁佢就係噔噔噔鬧鐘。好啦，鬧鐘其實嘅真正用途並唔係你想咁簡單。鬧鐘有一日有個 sales 同你講：咦，你新嘅鬧鐘啊，梗係呢隻咧又大聲又響，全屋鬧都醒嘅，包保你冇遲到有早到啊！咦咁好，咁啦，好啦，就例如我可能50幾蚊60幾蚊就買咗一個鬧鐘翻嚟。之後第二朝你已經好心急想睇下嘅功能啦，結果就果然真係好大聲喎，但係我條友都係反而講講講，你個鬧鐘好嘈啊！媽，咩事啊？你知唔知個鬧鐘凌晨4點幾嘈醒我啦？全家何止我啊！阿公啊，阿婆醒咗啊！咁誇張㗎，我寫唔到㗎。點知你啊？好啦，例子一如，好相信大家經過呢一次片嘅時候，都發現咗鬧鐘其實並唔係大家想象嘅咁有用。其實倒不如用鬧鐘，倒不如靠阿媽。阿爸、阿公、阿婆、親戚姨媽。係咯，咁好啦，係咁多啦，拜拜。